眨下眼就嚟到台北嘅第4日啦。咁話咁快，鏡頭一轉，咁就嚟到西門呢度啦。咁小弟身後呢一棟紅磚建築物咧，就係西門町裏邊最標誌性嘅歷史建築啦，西門紅樓係。咁外表係非常之靚。咁呢個西門紅樓咧就喺1908年建成啦。咁而家就已經活化咗，入邊有好多市集啊、展覽啊、有劇演咁樣。但係而家時間上早就仲未開門。係咁，等陣如果晏少少，小弟都會帶大家嚟睇下啦。係啊，咁而家就去食啲嘢，係攝下時間先。咁依家小弟就去呢個西門町最出名嘅亞中麵線，咁食翻碗麵線先。咁每逢嚟到台灣，小弟都會去西門町呢個亞中麵線，係食翻碗大腸麵線，係因為真係好好味。咁呢一個係路口位係最出名啊，因為佢個地下就寫咗 Taipei 嗰個英文字喺上邊，係咁有好多人喺度打卡，排緊隊喺度打卡。好啦，咁呢一度就係西門町嘅入口啦。咁呢一度就係西門町啦，徒步街啦，係。咁而家時間都係早，所以有啲鋪頭都未開門嘅。咁西門町呢度作為一個咁出名嘅遊客區啦，咁周邊都有好多唔同嘅手信店啊、食肆啊，係同埋真係好多嘢食、好多嘢行嘅呢度。依家雖然好早啊，但係一早已經係好多人啦，已經喺度揾食啊，個個都喺度。終於都見到亞中麵線啦，但係見到非常之多人啦，依家行過去排隊買碗麵線，啷下口先。好啦，咁話咁快，咁就買咗啦，咁買一碗大碗啊，咁細細碗，小弟又覺得好似唔夠喉，所以就索性買碗大嘅，咁就滿足下自己啦，係。咁呢個大腸麵線非常之足料啊！你望下，勁多大腸啦，跟住夾埋啲芫茜咧，係好好味。好正好正！我身後呢度就係西門嘅 Pop Mart， 泡泡瑪特啊，係咁依家好興嘅 Labubu 就係呢個 Pop Mart 出㗎啦，咁依家未開門已經係勁多人咯，係。排晒隊，好誇張真係。不過佢嘅門面裝修又真係幾靚嘅，係。上邊嗰度仲有隻 Money 嘅公仔喺度，成扎人喺度排緊隊，條隊目測都有成100幾人，一直排隊後邊，好誇張啊！台灣嘅 Labubu 嘅炒價都非常之高喎，係。冇諗過會高過香港添，個價錢真係好恐怖。不過佢啲款係幾齊嘅，入邊都有好多 Labubu， 係有盲盒款啦，可口可樂，係跟住仲有啲最新款嘅情人節版本，係啊，皇后，跟住新加坡版都有呢度，但係都好貴。太妹啊！太妹，我屋企都有一隻，真係好靚嘅太妹。新加坡版炒到成1000幾蚊啊，港紙啊係，好鬼貴。台灣仲癲過香港，啲炒價真係好恐怖。
台灣 No.1 嘅伴手禮大屌燒，呢啲送俾朋友真係一流呢啲。好啦，咁啱啱行到好攰啊，買咗好多嘢啊，西門町係咁而家咁就去我身後呢間謝謝魷魚羹嗰度食翻碗魷魚羹，補充下體力先。好啦，咁話咁快咁就入咗嚟啦，咁嚟到謝謝魷魚羹，梗係要食翻碗魷魚羹㗎啦，係咪先？咁小弟咁就嗌咗一碗細碗嘅魷魚羹嚟試下。佢魚肉係非常之爽口同彈嘅，因為入邊係有啲魷魚嘅碎喺入邊，真係好有口感。再加上佢嗰個芡汁包實咗嗰嚿魚，入口係好惹味，好好味。好啦，咁食完嘢咧，終於都開咗啦，西門紅樓。咁而家就帶大家入去睇下啦。咁入邊咧就有好多啲文創嘢啊，啲 souvenir 啊，好多台灣本土特色嘅紀念品賣嘅，係。跟住又介紹呢個紅樓嘅歷史啦。西門紅樓嘅吉祥物係一隻紅色嘅狐狸，係咁亦都出咗好多周邊嘅商品，幾搞笑。好啦，咁話咁快係，咁就嚟到中午時間啦。咁今日小弟咁就帶大家嚟到西門町呢度食一間好出名嘅 omakase，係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嘅，喺香港食 omakase係非常之貴，但係嚟到台灣就唔同啦，個價錢係平到癲咁滯，係咁我今日帶大家嚟到西門町嘅門雀爹食呢個好出名嘅 omakase。好啦，咁話咁快就到咗啦，就係呢一間啦，啊門雀爹，咁事不宜遲啊，我哋就入去啦。好啦，咁話咁快咁就入咗嚟啦，咁佢就安排咗2樓呢個房俾我哋啦，咁呢個房係一個榻榻米嘅房嚟嘅，咁呢個房應該相信專係整呢個omakase，咁前面有位師傅就會整咗佢食啦，等陣係。提拉梅左口鱼、沙西米、寿司啊，我们是用奇异果做的果醋。今天继续帮各位安排的是一道熟的烤鱼，这个是麻油，上面搭配全世界最细的葱，日本爱知县的芽葱。好啦，之後就試下呢個北海道嘅帶子，咁我哋包住個紫菜，好鮮甜啊！啱啱個帶子真係勁 juicy，一咬落去啲汁啲晒出嚟，好好味。跟住就試下呢個湯，用咗呢個黃金片嚟整嘅。它去蒸熟，
沒有做另外的調味，也沒有加持。好濃啊！啲蜆嘅精華喺身入邊。大概就麻煩你用完再。咁繼續安排的是深海的紅喉。準備深海的紅喉。魚好正，好鮮甜呢。我最中意嘅烏蓮海膽，好正啊！在這裡準備的是日本長崎的歐托羅。之後就食咩拖羅啊，嚟自長崎嘅拖羅。好靚喎！好啦，咁依家就食埋最後個甜品，咁就成個omakase嘅 set 就完滿結束啦。咁呢個甜品係一個布丁嚟。咁佢而家咧呢個松山文創園區咁就做緊呢個蠟筆小新大冒險嘅限定商店啊！咁而家就入去睇下啦。咁入到嚟咧就會見到好多歷年啦咁多個蠟筆小新嘅電影海報啊，一啲好經典嘅電影海報都 show 曬喺呢塊板上邊。咁作為一間期間嘅限定店，當然唔少得有限定商品啦，咁呢個蠟筆小新嘅大笨象爆谷桶好搞笑啊，咁啲商品都非常之靚啦。亦都有唔同嘅打卡位啊，中意蠟筆小新嘅朋友仔，咁就不妨嚟到呢個松山文創園區嚟睇下啦。咁喺台灣呢啲文創園區啊，呢啲地方咧，咁經常性都會有呢啲唔同嘅特定展覽嘅。咁今次呢個就蠟筆小新啦，咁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展覽咯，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不妨嚟到松山文創園區啊，嚟睇下啦，咁呢個松山文創園區嘅前身咧，其實係一個活化建築嚟嘅，咁佢前身係一個煙廠啊，咁而家活化咗之後咧，咁就有好多嘢賣啦入邊。I've been fabulous through to find my town and then I'll be stood tomorrow if I don't leave fast under the same. But I don't know when I get some kind of lazy day.
好啦，去完個松山文創園區，又係時候夠鐘食晚飯喎。咁我哋今晚晚餐就會去呢個順義區嘅無老窩嗰度打個靚邊爐，係啊。好啦，咁話咁快咁就入咗無老窩入邊啦，係咁我哋就嗌一個鴛鴦湯底啦，一個招牌嘅麻辣，同埋一個招牌嘅冰淇淋豆腐鍋，係啊。咁因為可以同一時間食到兩款湯底，所以嗌一個鴛鴦鍋試下嘅。蛋餃啊！呢個，好好味呢個，配埋佢一個麻辣嘅湯底，好正。個人認為咧，無老窩嘅牛肉咧性價比真係好高，又好食又抵食，真係正。好啦，咁話咁快，第4日嘅行程又圓滿結束咯喎，係。咁想知道小弟聽日第5日喺台北食咗啲乜嘢呢？記得收睇下一集嘅台北喪食之旅啦，係。咁今次條片就差唔多啦，期待一次出片，拜拜。